好啦，今日唔帶大家去遠嘅地方啦 ，Candy 帶大家嚟返市中心嚇，中山市中心石岐萬象匯呢個商場，帶大家行下商場先。咁呢個商場咧，各類型品牌亦都會有嘅 ，Nike、Adidas、MLB 啦，小米、華為、星巴克全部都有齊喺度，而且食肆咧亦都好齊全嘅喎，各類型嘅口味咧任君選擇嘅。咁隔離仲有一個星級洲際酒店，而且最重要一點就係、出去街口200米咧，就會有呢個中山市中心嘅地鐵站興中站啦，所以可以講得上係衣食住行各方面咧都非常之方便嘅。咁講翻轉頭啦，今日帶大家要睇嘅呢個屋苑咧就叫做金鷹半山花園啦。OK， 嚟到園區內部啦，金鷹半山花園呢個屋苑咧，園區非常之唔錯嘅。首先我哋見到有泳池啦，同埋我哋嘅綠植設計啊、園林設計都非常之唔錯。而且係依山而建嘅，可以見到我哋而家係一個半山位。咁而家咧，佢就係賣緊一個125方嘅新戶型，只係做咗一個3房。咁3房咧，我覺得更加適合於改善型嘅人群咯，同埋需要住闊落啲嘅一啲香港街坊。咁而家示範單位咧就喺我哋樓上啦，我哋即刻上去睇睇。OK， 嚟到示範單位呢度啊，首先一入嚟咧就可以見到我哋設計非常之新穎嘅一個廚房位啦。廚房位呢度咧，無論係櫃位啊，呢啲煮食爐啊、抽油煙機位咧，全部都設計得非常之唔錯，而且好特別嘅呢個位咧，專門留咗個雪櫃位俾你嘅。跟住我哋過嚟呢邊咧就係洗手台啦，洗手台嘅同埋消毒碗櫃嘅呢啲位，好特別嘅一樣嘢咧就係佢將隔離呢個位係做埋一個酒櫃喺度嘅。再過嚟一啲咧就係我哋嘅餐台嘅就餐位置啦，就餐位置咧係連同我哋嘅中島台一齊嘅。而且兩邊會做咗非常大嘅2排收納櫃同埋餐邊櫃喺度嚇，所以可以放嘅非常之多，同埋設計感非常之唔錯。再過嚟就係客廳位啦，客廳位非常之闊啦，接近5米嘅開間嚇，活動空間非常之充足嘅。咁望翻我哋嘅露台位啦，露台位亦都係一個1.5米闊嘅大露台嚟嘅，而且亦都會有埋呢個專門嘅放洗衣機啊、熱水爐啊呢啲位專門做喺度噶啦，而且唔會影響到入邊對外望出嚟嘅一個景觀。生活區我哋睇完啦，跟住落嚟我哋去休息區睇睇。休息區呢度咧，首先好明顯嘅一個設計唔同嘅地方就係做咗一個半開放式嘅洗手台位。咁如果比如話喺飯廳食緊飯，隻手整邋遢咗啦，直接過嚟呢邊洗手都好方便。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企缸位啦，同埋馬桶嚟嘅。再過嚟呢邊咧就係一個兒童房啦。兒童房呢度空間係比較大嘅，咁飄台位咧亦都可以做埋榻榻米上去，咁咧更加充足嘅活動空間。衣櫃位咧呢啲已經預留好晒噶啦，所以唔使擔心後期設計咗埋個衣櫃喺度咧就會冇位活動。呢度就係長輩房，長輩房嘅衣櫃嘅設計更加巧妙，嵌入牆入邊嘅。所以咧，利用個空間利用得非常之足，留翻啲空間喺度活動嘅。其實佢係照樣擺1.5米嘅3邊落床位，亦都 OK。最後就係跟住我哋嚟到主人房嘅位啦。咁主人房嘅位咧，都係一個套房嚟嘅。可以見到，首先空間非常之充足，3邊落床，兩邊擺床頭櫃呢啲完全 OK。呢邊咧就做翻個梳妝台，女主人就最中意噶啦。而且隔離呢個位就係一個270度嘅採光窗位，全部落地窗望出去，一係就望翻我哋好靚嘅園林啦，又或者可以望到我哋遠處嘅住高層，望翻遠處我哋嘅城市夜景，燈火璀璨，非常之靚。呢個位仲做埋一個非常之充足嘅一個衣櫃又或者衣帽間喺度嘅，套廁當然都係必不可少噶啦。好啦，示範單位咧，我哋就睇完噶啦。咁而家市中心商場上蓋再加埋地鐵上蓋，先係賣緊14000幾起嘅啫。呢個大3房嘅戶型，你中唔中意呢？咁如果中意嘅話，快啲 call Candy 啦，因為而家跟 Candy 過嚟買樓咧，仲可以送埋你家私家電嘅禮包，仲有一樣契稅嘅補助，咁係揾 Candy 先有嘅啫。記得 call 我啦，拜拜。